出事啦！我家姐琴晚同我講，佢買咗呢個樓盤，首期就俾咗3萬蚊，同我講係精裝現樓，仲要送埋個車位，送埋全屋家私電器，佢一定係俾人水咗啊！最抵死呢，嗰個中介同佢講呢，87平做4房，總價呢先係80零萬，我就唔信你有咁好啦！嗱，環境就喺度啦，大家可以睇一睇話呢個泳池啊，真係夠大啊！泳池大有鬼用咩？入邊啲房啊，肯定係細到啊，連張床都放唔落啊！嗱，啲幻覺嚟嘅，嚇我唔到嘅，我依家就上去睇下呢係咩料。今次真係失策，87平佢真係夠膽死做個4房出嚟啊！唔係我嚟到現場我都唔信啊！嗱，門口呢間房送俾你用嘅幾大我就唔講，你自己睇啊，夠唔夠用啊？嗱，呢個廳咧佢係做埋南北對流嘅，個廚房咧都唔細，最緊要咧佢87平嘅啫，87平擺喺第二度咧，最多俾3間房你，有啲地方可能都係得1個廁所，呢度2個廁所4間房。嗱，呢個露台夠晒闊嘅啦，睇埋其他啲房先。嗱，呢啲房真係間間都唔細嘅，呢邊做公主房，呢邊咧係公衞，公衞入到去都仲有4米深啊！呢邊咧係客房，主人房咧帶埋套間，呢啲咁嘅通風採光面，你哋睇下掂唔掂啦？嗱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去落訂先啦，拜拜。